係啊 ，OK 啊。好眼瞓啊我，點算啊？係啊，我哋終於走出咗呢個 studio， 我哋今日嚟到呢個大堂，我哋今日嚟戶外活動。哇，你睇下，好大風啊！哇，你點解有風車嘅喂？咁高級嘅喂！我哋嚟呢個大堂有機生態園啊！好似好耐，我哋都好似冇出過嚟。咦？呢度嗱呢度啊！嗱，騎馬我哋今日嚟。呢一個騎馬。嗱咁啊，應該咧今日主力咧都係馬步騎馬㗎。跳欄？有跳欄。我未學過喎，一嚟就跳欄㗎。好高級喎！應該呢一款嘅咋，邊有得跳欄㗎你？哦，第一次見到喎，呢個係馬房。真係㗎，可以㗎。哦，第一次入嚟就好緊張啊！可以伸隻手跳欄㗎。阿 Bell 喎，哦，呢隻馬拍過《西遊記》㗎，佢唱過《西經》㗎。我今日要作為一個女騎師出發啦，各位。我要同我嘅名區沙朗士東改翻個名先，沙朗士東加價。乜嘢？李安納冇人記得比卡超一齊出發。走咗啦！人哋4個字嘅啫嘛，最多4個字啫嘛。出嚟啦！好大隻馬，好驚啊！哦，就係呢只啦。阿麻布佢今日咧就應該咧唔會點樣可以出到聲講嘢，咁啊等我同阿姨嚟傾下偈啦。我想講阿麻布咧，你睇下佢個樣勁驚，阿教練咧勁晒啊！你睇硬晒，你睇下佢，佢同馬嘅步伐一樣嘅，係一致喎。係啦，隻馬好似好難行，係咪好重？應該係太重，係咯。呢啲好明顯係重磅賽㗎，係完全唔夠嗱，證明呢隻馬得，隻馬得咧先會騎啲重磅騎士。冇錯，我想講咧，見到佢真係好好笑，佢勁驚喎而家。佢係咁俾教練鬧咧，唔好嗌，隻咧即係最嘈咧，成日嗌咧，佢就喺度嗌。隻馬都算好脾氣喎，對住佢咁耐都真係。而家我見隻馬仔咧，隻耳仔都係向前邊咁樣喐下喐下。啊，應該係對周邊有少少興趣咧。興趣，睇下隻馬會唔會突然之間馬步扎一扎佢，跟住之後變咗向後邊轉。我哋即刻揾嘢匿。我同埋件衫唔靚嘅，我平時見嗰啲咧啲戰衣咧好鬼型咁樣格仔戰衣啊。係啊，有設計嘅。如果我話咗佢邊有人咧騎馬咧着冷衫嘅？頭先阿教練話咧，而家咧嗱，你而家咧喺度行緊啫，陣間咧跑嗰陣時咧就 feel 到佢個節奏。哇，跑過陣間會得唔得㗎馬步？馬應該有咁長，應該係有咁長嘅，應該啊。OK，呢個好似女嚟嘅，佢個多嚟。但係平時賽馬咪好辛苦咯，會揈下揈下咁咯。通常演馬嚟嘅，啲90%係演馬咯。係咪驚佢跑嗰陣時揈下揈下揈親？應該好驚喎，真係有擺咁喎。自己噏得啦，噏得。係 OK 啊。再揸短啲，向前揸短啲，係啦。哇，好似好高級喎。我哋啱啱喺呢個沙圈嗰度睇咗一轉啦，咁啊呢一個騎師啊，唔係我發覺隻馬個質素幾好 ，OK 啊，一流啊，馬個質素幾好，咁但係心情都唔錯。但係咧，我今次唔係好睇好個騎師咯，其實個騎師啊，同埋佢睇佢排邊個檔咧。係啦，如果佢排得內檔咧，咁騎師貴啲咧，都可能會幫到手喎。係，因為通常喺內檔咁近嗰邊位，即係轉彎位咧，咁佢挨多啲。係，咁即係嗱，隻馬我覺得 OK 嘅啦，即係。咁如果佢假設真係喺外檔啦，喺最出邊啦，咁如果隻馬 OK 咧，咁可能佢可以睇隻馬做後上馬咯。你頭先點睇咧 ？OK 啊，係嘛？睇下航式使咯，模式。冇留，佢冇緊張啊，冇緊張 OK 啊。我覺得隻耳仔嗰下咧，係咪要睇耳仔嘅？睇耳仔啊，佢點樣睇啊？正正常常咯，佢又冇嬲啦，但係佢有少少好奇咯。呢下重要，咁啊最重要係隻馬應該 OK 嘅原因係咩咧？騎師夠重磅，所以我覺得隻馬好 OK。但係個騎師真係唔得。如果有機會咧，換個第二個騎師。呢個騎師唔適合跑，我覺得佢有啲唔得，真係唔得。你砸親佢啊！教練佢會唔會好差？唔算嘅，佢唔算啊，竟然。因為人人不同㗎，呢啲係肢體反應。OK， 即係天生嘅嚟㗎。即係成日咧，可能你上去會同佢仲有距離。你重我距離啊！因為我重磅啲。唔關事，因為主要你平時嘅運動細胞夠唔夠嘅。OK。係啦。好。最緊要安全啊，知唔知道啊？辛苦晒。
間嘴如何啊？好驚啊！同埋咧，我想講係揼到我個 pat pat 好痛咯，呢個位全個位。頭先教練叫你練咯，叫你練多啲啊！平時。喂，講乜嘢啊你？尿片咩？頭先練咗塊尿片嚟㗎啦，尿片厚啲啊嘛。感覺係咪好啊？好正。咩感覺好唔正？係，即騎馬係咪好正？你諗乜嘢啊？好好玩啊！我覺得。頭先同馬 Sir 我想再落去馬 Sir 教我做 up down 係咪？乜都係做騎馬操啊？係咪？騎好自然啊！樣個人。哦。隻威繩馬嚟嘅。哇！呢只高好多，高過你好多啊！呢只。係啊。你望呢度影張相。呢度。咦？佢冇埋過嚟過一齊。好似望鏡頭嘅咩？係啊。呢隻馬賽馬嚟嘅隻。哦。大隻好多。我退咗役嘅呢只。賽馬。佢叫退咗役㗎啦。咩名啊？隻馬叫金白龍馬。金白龍。金白龍。你上網睇下。哦，翻去 check 下。哇！但係呢一隻突然之間望翻呢一隻之後咧，同你頭先咧騎嗰隻咧，嗰隻真係幼兒版。你嗰隻真係細路嚟嘅喎，呢一隻。我覺得呢隻勁哇！好英偉喎呢只，大得幾歲喎？哇！好靚喎呢只。好型喎，賽馬喎，前賽馬嗰隻。哇！你睇人哋嗰隻馬真係型好多。佢真係有 up down 㗎，佢真係有嘅喎。咦？點解頭先我唔得嘅？你係完全唔得咯。我完全做唔到啊！係咧，完全做唔到嘅。我哋蹬到個屎忽好痛。係啊，我覺得好痛啊。其實嗰隻馬都好痛喎。多利。嗰隻係叫呢隻啊多利啊。多利。睇下先，到港日期1994年87年。喂，咁我係邊個啊？《倚天屠龍記》主角係邊個？哇！佢見到有嘢食啊！喂，你唔好驚，你唔好縮埋嚟，係啦。好啊，快啲報答佢啦！好水啊！多謝你啊，頭先帶我騎馬。唔係啊，好開心啊！住咁差。我騎住你啊！係你騎住佢啊頭先。Yeah！好開心喎！你睇下佢。咦？點解閹咗嘅？賽馬嚟㗎，你睇住啊！你一係餵佢，你睇佢係咁睄住你啊！哇！但係佢係好似硬淨啲喎，你睇下。佢好多肌肉。呢隻細啲，幾細隻？佢好大隻。係呢隻後生仔。我咪想，好啦，我俾你啦，你咁講嘅。